覺得自己做得唔好啦個倉，跟住咧就做咗個止蝕嘅，係啦，嗰個沽倉啦，跟住偷咗陣，揸翻，跟住咧都係覺得勢色唔對，做翻個沽倉。咁之前嗰個止蝕咧就都損失成210點嘅，但係都冇計，都要止咗佢。咁啊而家做翻個沽倉。偷揸咗一陣，咁就唔係好叻啦，偷揸得冇乜幅度，咁做翻個沽倉。